好啦，咁啊，從剛才2025青年想什麼去到2035青年想什麼，我哋交俾 Alice 同咁多位。Hello， 大家好。呢個環節咧就係食飯前嘅最後一個環節，咁啊大家可以輕鬆啲，咁我哋又可以完結咗之後可以食飯啦。我想問咧，由朝頭早到而家聽完之後，大家有冇少少嘅得着啊？有喎，咧岌曬頭，可唔可以俾啲掌聲我哋支持所有嘅嘉賓同埋在座嘅嘉賓啊？多謝晒。對於我自己嚟講咧，我覺得好大得着。尤其是朝頭早嘅時候咧，我聽到Dr. Lam 咧講 Gen Z 嘅特質嘅時候咧，我突然間覺得好安樂，因為我有個 Gen Z 嘅女，佢就係嗰種咧返咗3個月工，跟住同老細講：我可唔可以 work from home 啊？跟住咧，佢就去咗1個月嘅旅行，佢話要去其他地方去體驗攞經歷。咁我話：咁你點揾工啊？跟住佢話唔緊要。因為佢嗰份工係 work from home 啦，第一，第二可以喺 IG 再去揾接個其他 job 嘅。咁我就覺得原來同阿 Dr. Lam 嗰啲係一模一樣，咁我就好安心啦。因為咧，如果唔係咧，我媽嗰代就覺得用4個字嚟形容佢哋嘅，冇錯就不務正業啦。嗱，我都話阿小曼係夠 Gen Z 㗎啦，係咪啊？佢好體會到唔同年代嘅點睇我哋嘅年青人。咁作為好在佢阿媽係青年工作者嚇。都唔會咁樣睇佢嘅嚇，咁我好好奇啊，究竟 Gen Z 點解會咁嘅咧？你唔擔心嘅咩嚇？咁好多嘢，但係咧，我哋今日好開心，我有4位 Gen Z 喺度嚇，咁佢哋會從話大誤會咗4個都個樣係，即係好似頭先阿 Jo 咁講嚇，咁佢係身體係嘅，係啊。咁樣咧，我哋香港青年協會咧之前咧就透過用呢個 focus group 就訪問咗34位18至到35歲嘅年青人，問下佢哋對於2035咧有啲咩想像。咁佢哋咧就有3個好 core 嘅關注點嘅。第一咧就自身嘅競爭能力。第二咧就係佢哋進修同埋就業，咁第三咧就係佢個社會聯繫啊嚇，年青人都好有心嘅個社會聯繫。咁我哋想睇下究竟我哋可以喺唔同嘅角度點樣去回應年青人對於呢3個嘅 concern。咁我喺我呢個叫左右不分添，呢個左手邊係啦，左手邊咧咁謝博士。阿謝博士話咧，你嗌佢可能佢唔適應嘅。阿 CA 係啦，CA 咧就其實好多場合我都見過佢啊，佢好 creative 嘅。咁我知你2014年嘅時候咧就創立咗社創校園嚇。對於傳統嘅教育係好都幾大嘅改革嘅嚇。同埋呢個概念咧喺學校裏邊咧我知道有好多學校好受落嘅，覺得係好即係幫到年青人，但係又唔係所有學校都接受到嘅。我可唔可以講下你點解有呢個概念啦？推行嘅時候遇到啲咩困難，同埋你覺得呢個社創呢個概念咧點樣幫助到我哋嘅年青人去迎接未來咧？OK， 好啊，多謝青協嘅邀請，都係好想同大家分享下關於即係教育嘅部分啦。由社創校園到而家，可能都搞緊好多唔同嘅 project， 樓下都好多即係合作嘅 partner， 歡迎問佢哋嘅。咁但係第一句我想回應咧就係我搞緊嘅學校咧，俾人話係不務正業嘅學校嚟嘅，係即係呢個都係好彩。近年教育局有加許翻佢哋一啲課程，搞到起碼啲家長都知不務正業得嚟咧，原來一啲未來嘅課程。我一陣間講下係啲咩事啊咁樣。咁所以今日咧唔介紹自己太多啦，即係關於可能教育啊、社創啊、社區，我都有啲聯繫樓上嘅幾位都係好友好嘅 partner。反而係點將呢件事融入學校同點解要做。第一樣嘢咧就好，即係今日講咗好多 Gen Z， 講咗好多未來，但係我好想講翻過去先，就係我哋用緊19世紀嘅教學方法教緊20世紀嘅學生，呢個係所有嘢嘅起點，就係我哋嘅學生用緊200幾300年前嘅方法去學緊未來嘅東西，呢個係點解會想搞教育嘅改變？唔係話我哋要推晒所有舊嘅唔學啦，而係舊嘅方式啱唔啱去適應未來咧？咁我哋望下咧，而家香港學生嘅一啲狀況。
OECD 有講咧，就係未來咧會係一個點嘅未來咧，就係一啲未出現嘅職業。今日講咗少少嘅，即係未出現嘅職業、未發明嘅科技、未預測嘅問題，但係要求而家嘅教育工作者喺嚟緊10幾年裏邊咧，就要教識我哋學生面對呢3樣嘢啦。即係嗰啲未出現嘅教育工作者點面對咧？所以呢個係迫在眉睫要變嘅事情。咁啊，當然啦，當年搞社創校園基本嘅原因都係好想將社創用嚟學校，未諗到咁偉大嘅。但係多謝咁多位校長，今日有啲係合作開嘅，就係呢幾年我哋一齊諗緊呢個願景點推動咧咁樣。咁但係有幾樣嘢咧係喺香港發生緊嘅。我哋啲學生叻唔叻？好多時候咧一問親咧，我搞好多家長活動嘅，好多都以為香港嘅學生好渣。我都話香港學生好叻嘅，家長們，你哋要相信。所以你哋要相信第一樣嘢就係佢哋唔使催谷都已經夠叻㗎啦，唔好再催谷佢哋。呢個係第一個部分。但係第二樣嘢咧就係 OECD 同我哋分享嘅，特登幫我哋做咗個香港數據。上年喺教育論壇邀請咗佢分享，有幾張紙我會講一講。講咩咧？就係香港係全世界排名成績通常都唔係前2、前3，都喺前10㗎啦。勉強差啲，大家話閱讀能力差啲，嗰個排11。OK， 差極都喺11。咁有好多喺頭幾名嘅。咁尤其教育平等喺第2。啱啱局長去咗世博分享都係講緊我哋教育平等係第2。但係乜嘢差咧？就係我哋成績咁好嘅地方咧，精神健康同心理韌性好差。呢個係唔正常嘅。另外咧就係有2個好唔正常嘅數據，成績好係應該中意返學㗎，但係成績好但係唔中意返學係我哋香港學生面對嘅問題。另一個學習時數好多，但係唔願意喺課後繼續學習。呢個係第2個面對問題。如果咁多係將來不可預測嘅東西，最重要係同學仔願意繼續學習。咁所以我搞咁多課程，搞咁多活動，就好想佢哋重新揾返學習嘅興趣喺邊，咁以及科技都關事啦。原來有數據證明咧，如果佢大約係1個鐘左右喺即係成個學時裏邊咧，1個鐘係用科技咧係最高效嘅。課後係2、3個鐘，過咗之後咧就會效能下降啦。雖然唔係唔應該用科技，又唔係唔應該用電話，但係喺幾時用同用幾多咧係重點嚟嘅。另外創造力係佢哋最差嘅地方，咁以及咧搞咁多事情就係點樣有佢哋嘅創造力存在咧？咁今日有多謝有位講者講咗 Gen Z， 所以咧我唔使講我自己一啲研究或者幾本書存在，基本特徵大家明啦。亦係呢個世代咧有另一本書叫做《玻璃心嘅世代》，就係太少經歷讓佢哋可以突圍而出。調翻轉先頭講好多事情我都會提㗎，即係入親去，大家有啲做過我 training 嘅老師或者社工都會知我成日講嗰件事，讓佢哋多啲經歷啦，因為經歷先會令佢哋冇咁多玻璃心。經歷同埋推佢哋落懸崖係2個事情嚟㗎，希望日後有機會同大家分清楚呢件事啊！但係好重要就係我哋點讓佢哋透過唔同經歷建立佢內在嘅一啲韌性同自信心咧？咁呢個好重要。咁同埋點培訓佢創造力？咁臨尾講埋呢幅圖啫。我就係所以喺中小學啦，大約而家應該有8萬個學生參與，亦有一啲青年嘅社創家出現。啱啱入嚟嘅，亦有啲係年輕嘅，未必喺傳統嘅學校讀書，但係啱啱代表香港 UN 嘅年青人，其實應該叫佢嚟分享，因為佢先係我培訓出嚟嘅年青人，證明件事 work 嘅。啱啱都入咗嚟，一陣間大家可以聽佢講。我想諗嗰件事就好簡單，就係點喺中小學或者大學唔同課程裏邊，讓佢哋試下一啲關懷社區嘅 project。透過創新嘅經歷咧，拍喺課時嘅，最緊要係拍喺課時，因為最好嘅事情咧，如果放咗喺課後咧，會變成壓力。課時係應該係學習呢啲嘅，咁無論佢日後去到邊個界別咧，佢都帶住同理心啊、創造力啊、協助力啊、使命感咧入去係最理想。咁當然更好，即係大家知我另一個角色係做社創加撥款嘅。咁如果佢日後創業幫人係做社創更好嘅，但係唔係唯一出路。我搞咁多課程，希望培訓翻佢哋有創造力同同理心。咁最尾一幅圖啫，俾大家望下。大家話啲課時喺邊度嚟？呢封咧係一個小5嘅女孩子喺中文堂寫嘅信，寫俾藥廠話附近啲長者有腰酸骨痛，問要200張藥貼，個藥廠寄咗800張嚟。
跟住學校連埋關愛隊一齊喺社區做長者嘅探訪，加貼埋個藥貼。咁呢個係我哋喺小學嘅課程啊。Angus 都喺度，一陣間可以問下 Dreamstarter 嘅朋友。咁裏邊就係夾緊啲課程喺學校當中。大家會見到創新課程點影響緊呢個同學仔同影響緊個社區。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更加多。謝謝。多謝晒 CA。哇！呢幅相代表咗好多嘅能力啊，觀察能力、同理心、倡議能力。呢個一個 social worker 都應該要有，但係一個小朋友就透過呢個社創嘅教室裏邊就已經學到啦。咁啊，跟住落嚟我又想問下二玲喎，二玲咧就今朝咧我記得有學者講如果我哋畢業咧都係做下嘢先去創業啦咁啦，因為你經歷咗知道即係受僱係點樣。咁二玲好特別嘅喎，佢唔係呢條路喎。咁我就諗住你梗係畢業之後跟住去創業啦。頭先二玲同我講唔係，其實我讀緊書已經創業嘅啦。不如二玲你講下你嘅創業經歷啊，同埋我知道你嘅創業咧唔簡單喎，好多範疇，嗰啲範疇咧亦都係年青人非常之熱衷嘅範圍嚟嘅，例如旅遊啦、寵物啦、藝術啦咁啊。好唔好？你不如我同我哋分享下。好，唔該晒。係咁，其實啱啱即係都有講及啦。我有好多範疇。其實點解有咁多範疇咧？即係講個笑俾大家，因為逼不得已係啦。即係因為時代逼得不得已嘅轉變咧，令到我有唔同嘅創業咁樣。咁好，咁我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我嘅創業故事啦。係啦，咁我就喺讀緊大學 Year 2嘅時候咧，就開始創業嘅。咁嗰時創業咧，就唔係話我屋企好有錢，俾咗一筆資金我去創業啦，而係我嗰時候諗住去揾一個 part time。咁咧，我就去珠寶展咧做翻譯。咁做翻譯嘅時候咧，我就見到其實香港咧有一個商機喎，即係我嗰時候做一個翻譯咧係紅珊瑚珠寶，即係可能在座未必好多人認識紅珊瑚呢一樣產品啦。咁其實咧紅珊瑚珠寶咧係嚟自意大利啦、台灣啦、日本啦，甚至法國嘅。咁喺香港咧係冇呢一方面嘅零售商啦，只係有每次呢度要嘅客人咧都係要等意大利嘅啲供應商嚟香港參加珠寶展咧，先會有呢一個機會去買到嘅，咁就好難得。咁我就嗰時候諗，我話我做翻譯做咗2-3次啦。咁不如我自己開一間公司，咁去做 trading， 咁咪唔使每一次啲客要嘅時候又要等佢1年先得4次，咁我又可以中間又賺到一啲差價，我可以創業，咁我就見到個商機。咁嗰時候真係好膽粗粗去開咗第一間公司。咁你知道珠寶其實唔平噶嘛，都好貴噶嘛。咁嗰時候我就真係同個 supplier 講，我話可唔可以我用 personal guarantee， 我同你傾一個 payment terms 啊，即係唔會話我而家可以即刻找到呢筆數。咁咧，但係咧我可以30日內我係make sure 我係找到嘅。如果唔係啦，我用我 personal as a guarantee。嗰時候我好記得我係18-19歲嘅。係啊，18-19歲要去做一個咁凝重嘅一個決定咧，我會覺得唔緊要啦，我咩都冇，試下啦咁樣。咁所以咧嗰時候就慢慢開始。咁當然啦，咁因為嗰時候嘅經濟都好好啦，同埋因為紅珊瑚呢個珠寶咧係越嚟越稀有嘅。咁亦都係因為佢哋要有牌照咧，先可以要做一啲採礦啦或者加工嘅。咁所以咧喺香港咧係比較受歡迎啦，尤其是一啲內地嘅客人或者香港嘅客戶咁樣，因為係有個佛教嘅一個用途。咁所以咧嗰時候咧去到我 Year 4畢業，由 Year 2到 Year 4咧，我係賺咗第一桶金嘅，係啦。咁但係咧去到 Year 4，我就會覺得我都畢業啦，不如我做啲比較我自己中意嘅嘢，因為紅珊瑚唔係我中意嘅，我係為咗賺錢，我係為咗賺第一桶金我去做嘅。咁去到畢咗業之後咧，我就去 start 咗一個自己嘅品牌。咁我諗好多在座嘅女仔，尤其是女仔咧，就會尤其是可能由細到大，你會想要一個自己嘅品牌，或者自己一間 coffee shop， 或者自己一間服裝店咁。咁我都會想有一個自己嘅品牌。咁我嗰時係因為我創業係做珠寶啦，我有呢方面有唔同嘅經驗啊，
或者一啲 supplier。咁所以咧我就會喺呢方面咧就着手。咁我時就開始咗一個設計師品牌啦，就由我自己做設計嘅。但係咧所有嘢就 make in Italy， 係一個 fashion 嘅 jewellery。咁亦都好開心啦！之後就代表香港就參加唔同嘅世界各地嘅一啲 fashion show 啦。我哋去譬如 New York Fashion Show 啊，或者我哋去 Tokyo Fashion Show 啊，都去展示翻香港品牌 make 即係 design in Hong Kong 嘅一個韌力咁樣，係啦。咁之後咧就一路都行得好順嘅。咁啊，直到2019年年頭咧，咁我哋咧就同一間上市公司咧簽咗個合作協議。咁因為咧，我哋將呢我係一個唔係好定嘅人，我係將呢個珠寶加咗一啲科技嘅元素，我擺咗 3D print 落去。咁嗰時用 3D print 去做珠寶係好少公司會咁樣做。咁所以我哋嗰時同一間上市公司合作啦，咁就聽落去好順利啊，好開心啊。咁我哋就開咗我哋好多間鋪頭啊，亦都發展得好快。咁亦都喺中環開咗第一間嗰個我哋嘅自營店咁樣。咁啊，去到2019年年尾啦，就係我哋鋪頭要開張嘅時候啦，就喺中環係啦。咁之後咧就撞上疫情啦，咁就會其實就所有嘢就令到我將我好順嘅一條路咧就變咗做就全部打晒，或者我嘅自己嘅一啲 investment 咧，亦都全部係一鋪清台冇晒嘅。咁後期啦，其實我都係因為呢樣嘢啦，我就自己去諗下有啲乜嘢可以去處理啊，或者我哋可以有啲咩方案我可以去做。咁之後咧就創立咗寵物科技啊，同埋我創立咗而家嘅旅遊嘅生意。咁其實當中有好多辛酸嘅事情啦，例如我喺讀緊大學嘅時候，我又俾當時嘅院長咧不斷去召，即係譬如你 attendance 啱夠啫喎，你係咪要睇下你去做咩咧？佢以為我唔知去邊度，咁我唔係，我去創業啊，professor， 我去做生意。佢話哎呀，你咁細個唔好做生意啦，讀完書先啦。你有啲咩讀完書先去做？即係我嗰時候受到好多，譬如屋企人都唔係好支持啊，想我讀完書去揾份工就算。咁但係我覺得呢一個係我自身嘅經歷，同埋我就因為堅持咧，去到而家呢一刻，我諗我創業14年啦。我唔可以話我好成功去到呢一刻，但係起碼我仲係嘗試緊，同埋每一日咧我都學緊一啲新嘅嘢，係啦。咁我嘅分享暫時咁多，一陣再同大家講多啲。好，唔該晒。哇，Elaine呢個逼得不易，真係好唔簡單啊！逼到你有呢個創意啦、勇氣啦、膽識喎。呢個就頭先講完教育，又講完呢個就業呢個新嘅經歷啦。我就想輪到Crystal 咧講一下呢個社區聯繫。我知道你咧就創辦咗非常香港，亦都有個項目係非常社區嘅，將社區營造帶入去社區裏邊。你有個 concept 㗎，就係自己社區自己做。可唔可以講下呢樣嘢點樣可以帶動到年青人係提升佢哋嘅幸福感，同埋對於將來有一個希望啊？係，多謝 Alice 嘅介紹，咁亦都好多謝大會嘅邀請咧，令到我今日可以同台下嘅朋友仔一齊去傾下偈咁樣。咁其實咧講起 Fairy Hong Kong 嘅理念咧，有時會覺得好似好複雜咁樣。咁但係咧經過咗一段時間嘅沉澱咧，我就諗緊用一句説話去講晒我哋嘅工作咧，應該就係做緊 place making 地方營造。我哋其實咧因為個背景係做建築同埋規劃，咁當年隨住個時間咧，慢慢都有一啲讀文化研究啊或者都市規劃嘅朋友仔加入咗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嘅團隊咧係好相信公共空間 public space 係作為一個好好嘅載體咧，係可以令到大家無論係咩嘅階層、咩嘅年紀、咩嘅學歷同背景咧，都可以一齊為咗自己嘅社區去發聲，甚至係行多一步做多少少嘢咁樣。咁其實咧好多嘅 key terms 咧，我諗同青協或者即係在座嘅各位做緊嘅咧都好相似嘅。譬如我哋講緊嘅係由下而上啦，講緊嘅係街坊自發啦，或者一啲民間參與，令到大家都可以 being empowered， 有一個權力同埋有一個聲音咧，係喺我哋嘅社區嗰度做多少少嘅嘢。咁但係咧講起話賦權啊，又或者要由下而上啊，做一啲在地嘅嘢咧，其實我就會喺度諗，我哋團隊人少少，咁又冇可能住晒18個區喎。咁我哋究竟點樣可以知道當區最 urgent 嘅議題，又或者佢哋啲街坊最需要啲咩呢？又或者當我哋做一啲民間規劃，又或者社區嘅設計嘅時候，究竟我哋可以揾邊一個去幫手，去揾啲居民出嚟，或者揾啲持份者出嚟，同我哋去建立信任，或者打開一個對話呢？咁樣。
咁所以其實過去咁多年咧，我哋嘅團隊咧都係同 NGOs 咧係 hand in hand 係拍住相一齊去做嘅。咁我哋幾年前咧就開咗一個新嘅計劃，叫做非常社區 Space Plus。其實咧就係因為我哋相信每一個社區團體咧，無論佢係做 youth 啊、elderly 啊、EM 啊、婦女啊，甚至係做寵物啊，或者係做其他嘅環保議題咧，每一個嘅 social worker 又或者 NGO，佢哋都好清楚，甚至係最了解咧嗰一區係需要啲乜嘢。咁以至到咧，我哋只要咧一拍即合去拍住相咧，就可以知道我哋嘅社區係可以點樣改變，啲居民嘅聲音係可以點樣收集，慢慢咧就做到一啲長期嘅嘢出嚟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幾年前咧，嗰個非常社區嘅計劃咧，我哋就開始每半年去一區，咁樣咧，第一區我哋係做天水圍嘅，之後咧就慢慢延伸到去油尖旺啦、舊年嘅東區啦，同埋啱啱完成嘅觀塘區咁樣。咁每一 batch 咧，我哋就真係逐間 NGO 去行嘅，咁樣咧就揾出嗰啲 social worker 去敲門咧，就喂有冇興趣同我哋一齊去試一試呢個 place making？ 咁我哋就頭3個月咧就會 recruit 20個當區嘅 social worker， 又或者啲 NGO 嘅伙伴，咁樣咧就唔敢講話 train 啦，咁但係咧同佢哋交流一下咧所謂嘅空間設計，又或者社區營造嘅一啲 skill set 啊、一啲理念啊，慢慢咧就將呢20個在地嘅 social workers 咧就同其他跨界別嘅伙伴，譬如一啲建築師啊、一啲即係做傳媒嘅朋友啊、一啲做規劃嘅朋友咧 line up 埋一齊。咁到最終咧，其實每一 batch 半年之後咧，呢20個嚟自唔同團隊嘅 social workers 咧，佢哋都會係分成幾組，我哋就租一個公共空間俾佢哋啦。譬如啱啱咧就去咗領展，即係樂華村嘅嗰個商場咧，出邊咧就有領展同房委會咧就借咗個場俾我哋。咁樣咧，全部嘅社區團體咧，其實就可以因應佢哋對於嗰個區嘅一啲需要啊，或者居民願景嘅理解咧，去諗一啲小提案出嚟。到最終咧，係用公共空間令到大家嘅聲音都被聽見，同埋可以 address 到街坊嘅需要咁樣。咁有一個轉接位嘅，就係其實我哋 train 咗頭3期嘅 social worker 之後咧，因為 recruitment 啊嗰個 IG post 或者 email 咧就話你最好咧優先就係要隸屬於一個社區團體，咁我哋咧就一齊去做學員啦，一齊去經歷呢半年嘅旅程啦咁樣。慢慢咧就喺 Instagram 同埋街邊嗰度咧，就見到一啲年輕人同我哋講：我未入 NGO 啊，我想做社福嘢，但係我而家淨係一個素人或者一個學生啊，咁點算啊？係咪唔收啦咁樣？咁以前頭3 batch 嘅做法咧，我哋就淨係擺 waiting list 嘅啦。咁但係去到第4區啦，啱啱觀塘區咧，我哋就心諗，不如我哋試下去 recruit 多20個 youth。譬如今次係由觀塘區嘅，喺觀塘區做過嘢，喺觀塘區住過，甚至係平時中意蒲嘅地方咧，就係觀塘區。咁係咪我哋都可以揾一班年輕人同我哋去試一試 place making， 用唔同嘅角度、唔同嘅身位去彌補翻本身 NGOs 同 social worker 嘅角度，一齊去共創咧喺個公共空間嗰度。咁嗰陣時咧就膽粗粗啊，同個團隊去問話有冇人嚟㗎？即係連續17個禮拜又唔係好多 resources， 又唔係派嘢俾佢哋，又唔係成咁樣，有冇人嚟嘅咧？咁樣大家可以估下咧，我哋頭3日收到幾多個 youth 嘅 application？ 你估我哋收到幾多個人報名㗎啦？呢啲冇任何 commitment， 冇用 deposit 去捆綁，同埋要17個禮拜連續出現嘅嘢。幾辣喎！你個條件。我哋最後咧，其實抽咗頭3日收咗70個 application， 之後2個禮拜咧就越收越多咁樣。咁樣咧我就發覺，喂，原來真係好多人咧係真係想為社區去行多步，甚至做多啲嘢，係不計成本嘅。我哋要做嘅其實可能只不過係搭建一個平台俾佢哋，唔係去教一啲知識，唔係去俾一個好完整、一個好 well planned 嘅 syllabus， 而係只要有一個 platform 同佢哋一齊去同行咧，一齊去喺社區嗰度試錯去做多啲嘢咧。其實慢慢呢一班嘅年輕人，佢哋有一個唔被 judge、唔被 criticize 嘅環境，佢慢慢去透過同街坊嘅接觸啊，同唔同持份者嘅一啲交往咧，佢慢慢就可以同頭先阿 CA 講嘅，由一個玻璃心 build 到一個比較韌性嘅心啊，比較 resilient。佢知道有好多有心嘅朋友係同佢一齊同行嘅，而甚至咧，我哋好多時候係有啲場地唔做得某啲嘢，或者啲年輕人好天馬行空咧，我哋係唔阻止佢，我哋叫佢，咦，既然你有咁嘅諗法，不如你去試一試啦。
試完之後咧，再同佢去解釋，甚至係有一個 debriefing 嘅 session 去講翻究竟點解呢樣嘢會 OK，點解呢樣嘢佢覺得有啲難題，我哋下次點樣一齊去解決咧？喺呢個社區嘅 journey 入邊咁樣。咁其實慢慢嘅年輕人咧，就我哋都好感動，就係佢會同我哋一齊同行，甚至嚟緊觀塘區我哋 train 咗嘅呢班年輕人咧，已經好多報名話我哋下一 batch 有次再同其他嘅年輕人一齊去試咁樣樣。咁我諗有好多嘅部分可以同大家即係遲啲再交流嘅。咁但係我今日即係個分享暫時係咁多先。唔該晒。Crystal 呢個我諗起頭先阿 CA 講，我哋要俾經歷年青人，但唔係推佢落懸崖，係兩樣嘢嚟嘅。頭先阿 Crystal 講到，即係一個 non-judge 嘅一個環境，佢哋可以俾佢有創意去做，而佢哋嘅努力亦都被看見，令到年青人覺得自己好有價值，係嘛？好多謝你嘅分享。咁頭先講過教育啦、就業啦、喺社區聯繫啦，其實喺呢啲各方面咧，其實有冇政策去配合咧，係好緊要嘅，係一個基石嚟嘅。咁Rita， 你過往做好多研究啦，同埋好多倡議嘅工作，咁亦都係好多時都係 focus 喺年青教育啊，或者係年青人嘅科技發展。你可唔可以講下你過往喺做咁多研究裏邊咧，你覺得青年人嘅需要，尤其是未來嘅需要，你點睇啊？好啊，唔該 Alice， 亦都多謝青協嘅邀請啊，有呢個機會同大家做一個分享。咁就大家好啦，我係 Victor 啦，咁我就做政策研究工作嘅。咁我諗講到青年問題咧，就大家好多時會即係第一樣嘢想講嘅咧，就係其實唔係香港獨有嘅一個問題啦，其實全世界都有類似嘅問題啦。咁你見到即係全世界唔同地方就住青年都有唔同嘅一啲策略，我哋有自己嘅青年發展藍圖，咁國家有一個中長期嘅青年發展規劃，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咁亦都有啲即係聯合國啊，有其他嘅地方唔同嘅一啲做法。咁所以第一樣嘢就係話，即係我哋唔好講到就係話得香港嘅青年有問題，呢個第一件事。咁第二件事咧就係話，咁即係頭先我記得在座有幾多青年咧，就睇你點畫條線嘅啫。即係你見到唔同嘅一啲青年藍圖咧，就青年嗰個 definition 咧係有少少唔同嘅。咁所以亦都因為咁啦，咁所以關注嘅焦點會有啲唔同。咁所以我哋香港就講4業啦，因為我哋畫緊係12至39歲啦，咁樣一個情況。咁下一樣嘢想講嘅咧，就係其實香港嘅青年就好叻嘅。即係我哋頭先即係都有講者所講啦，就係話即係我哋唔好講到就係話，喂，香港青年好似好渣咁，乜都好差咁。其實PISA 即係頭先已經有提到啦，就話我哋啲排名好高啦。我哋喺唔同嘅排名咧，即係譬如話呢度有 show 出嚟數碼競爭力排名啊，一啲其他嘅排名咁樣咧，其實入邊咧其中一個我哋 consistently 令到香港嘅排名好高嘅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入邊通常有個 subcategory 叫做人才。咁香港喺入邊嗰個排名咧，從來都係非常之高。咁呢個只係其中一個例子。咁當然我哋 highly educated， 我哋嘅失業率其實係遠低於世界平均數。咁所以即係 in terms of 青年嗰個失業率。咁所以其實我哋係有好多嘅優點。所以我哋一定係做啱咗啲嘢，我哋先至有依家嘅所謂嘅少少嘅成就。咁所以呢個第一樣嘢所講。咁但係 given 呢一個嘅 background 或者 context 咧，我哋就當然去睇一睇，即係我哋而家嘅挑戰或者啲問題喺邊度啦。頭先好多位都有講到即係技能嘅問題，我想 share 一個即係左手邊一個 economist 嘅一個調查啦，佢就調查咗一啲 AI 嘅公司，呢個喺美國咁，但係我覺得喺香港同樣係適用嘅。左手邊係一啲 junior level 嘅 jobs， 即係你大家見到一條灰色嘅線咧，就係嗰個即係 ChatGPT 啊嗰啲模型可以出現嘅時候啦。右手邊係 senior level 嘅 jobs， 大家見到咧個對就業市場咧 Gen AI 啊對就業市場嘅影響咧係 disproportionate 嘅。即係話咧，一啲 senior level 嘅 job 咧係繼續存在，而且喺度繼續請緊人。Junior 咧就咁就有啲係即係被取代啊，或者係即係嘅一個情況。所以對於成個市場嘅就業結構咧係有一定嘅影響。呢個第一件事。咁另一樣嘢咧，右手邊你見到呢個世界經濟論壇有一個就業報告啦，佢就住一啲唔同嘅技能就咗個判斷，就係話40%咧就應該係40%人應該 OK 嘅，有30%人左右咧就要提升技能啦，現有嘅崗位上邊有20%人咧佢要提升技能，不特止咧佢要轉工㗎啦，其實即係佢提升完之後咧佢都唔可以喺原有嘅工作，咁剩低嗰啲咧就會被淘汰。咁如果我哋將呢個套用落嚟香港個成個就業嘅架構入邊咧，其實我哋講緊有即係差唔多200萬人，其實係要需要再培訓嘅。其實所謂即係 skills upgrading， 我哋點樣做呢樣嘢咧？咁所以亦都有一個咁樣嘅需求出現，咁就成個即係 skills need。
第二樣嘢就係講緊一個成功路徑或者上流機會嘅問題，即係其實頭先都有好多位講到啦。但係呢個幾有趣，即係年輕人一方面覺得好似唔夠機會上流啦，另一方面咧就我哋有好多 slasher 啦，頭先已經即係做咗個分享。咁 slasher 其中一個 implication 就係即係佢可能係因為收入，可能係因為即係 flexibility 等等唔同嘅原因，佢想即係做一個 slasher。咁但係喺傳統上我哋嘅理解，上流機會就係你沿住個 corporate ladder 一路向上爬啊嘛。咁呢個就係所謂嘅咩？咁但係如果你做 slasher 嘅話，咁對於呢樣嘢又有冇影響咧？兩者之間又點樣去互動咧？牽涉另一個問題就係話，我哋點樣理解或者青年點樣理解乜嘢叫做上流嘅機會咧？係咪喺一個 corporate ladder入邊向上爬就係一個上流嘅體現咧？都未必係一個咁單一嘅一個論述。咁所以亦都值得我哋去思考。咁第三就係話嗱，咁而家大家覺得社會競爭好激烈，咁然之後就出現咗一啲頭先講話睇化咗嘅一啲青年啦，係咪？咁但係呢個亦都唔係香港獨有嘅現象嚟，香港係叫躺平啫。咁但係日本叫家裏蹲，即係踎喺屋企嘅一個意思。咁亦都有一啲西方世界叫 quiet quitting， 即係其實全世界都有唔同嘅名，但係其實講緊同一樣嘢，就係有一班睇化咗，然之後我就即係總之就做 do the minimum 啦咁樣嘅一個青年。咁所以呢個係一個我哋要面對嘅一個問題。咁當然政府嚟講，政策上我花咗好多嘅資源，係想推動一啲即係可能係家長教育啊、學生嘅精神健康啊唔同一啲位置。咁呢啲嘅 effort 足唔足夠咧？呢啲都係我哋要留意。咁但係就唔想花太多時間去講一啲廣告啦，去到後尾，但係都講少少我哋推動緊嘅少少嘅工作。咁當然即係技能上邊，咁我哋可能係一嚟就係多元出路，唔同嘅技能嘅青年點樣去有一個發展嘅空間，即係包括中學嘅 apply learning， 去到大學我哋講緊 UAS， 即係講緊即係應用科學大學。咁然之後令到一啲可能係技能，即係比較技能導向嘅學生，佢有一個發展嘅空間。咁技能發展方面，咁我哋當然推動緊香港成個技能培訓 upskilling 嘅一啲改革啦，即係包括援助培訓局等等嘅一啲idea。咁另一個就係提升青年同社會聯繫。我哋有一個微觀同宏觀嘅方向去睇嘅。即係如果我哋微觀咁睇嘅話，其實就係話，咁其實我哋所講話去一啲 critical skills， 我哋講話解難等等，其實 ultimately 最重要就係將佢擺入社區，睇下社區發生咩問題，然之後我諗點樣去幫社區解決一個問題。咁呢個咪本身就係一個創業嘅點子咯，即係可以咁理解。咁但係再宏觀少少睇就係話，我哋而家有好多大規劃，北部都會區啊，我哋講緊會有新田科技城啊，會有幾多份工啊，我哋會有數碼科技樞紐。青年覺得關唔關我事咧？即係呢個係一個即係我哋都要問自己嘅一個問題，就係話我哋做呢啲大規劃嘅時候，其實青年覺得係咪幫我去創造緊機會，或者係咪真係最終 benefit 到我，係幫我有更加多嘅機會、更加多元嘅就業出路去上流咧？呢啲係我哋要思考嘅一啲問題嚟。咁當然成個社區支援網絡亦都係重要。我哋就住即係心理健康等等，我哋亦都有一啲 effort 啦，去點樣將一啲現有比較分散可能冇咁系統性嘅一啲嘢將佢擺埋一齊，令到更加好咁樣去支援青年。咁亦都係一個青年提升佢哋嘅社區參與咧，就包括一啲嘅諮詢組織、諮詢架構，或者喺成個施政啊、制定政策嘅時候，點樣更加 involve 多啲青年嘅聲音。咁呢啲都係我哋即係着力去推動。咁我就先分享住咁多先。咁跟住我哋繼續去討論。唔該晒 Victor。Victor 咧頭先因為做開政策研究，就好多方面咧都即係同我哋概括到咁講啦。咁我又想即係嚟緊呢個環節咧，就想互動啲嘅。我哋在座台下咧，我哋有政府啦，有商界啦，有學界啦、NGO 啦，唔同界別嘅即係嘉賓都坐咗喺度嘅。咁大家會覺得年青人嘅2030呢個嘅願景咧，唔係年青人自己做出嚟噶嘛，係我哋其實當然佢自己會努力去做，但係我哋有冇周邊即係唔同嘅持份者，有冇去製造一個好嘅環境，令到佢哋可以有一個長遠發展？大家會唔會即係就住我哋有唔同嘅參與者喺度，可以俾下啲意見啊？我想問下 Victor 嘅，頭先即係不斷我哋都講咗 slasher， 我哋有啲同事即係做開就業嘅服務嘅時候咧，都會問年青人做咗 slasher， 但係咧其實當僱主咧見工嘅時候咧，見到你哇依度做啲，嗰度做啲，咁你有啲乜嘢學歷證明，或者你有乜嘢公司有冇證明啊？係冇嘅喎。咁你覺得喺政策方面有冇嘢可以配合到幫到佢哋咧？我覺得其實就當然係官商民合作啦，即係喺呢方面，即係我哋點樣去睇資歷呢一樣嘢。
咁我哋都有唔同嘅 effort，就係話咁其實譬如話我哋點樣去認證一啲唔同嘅資歷，即係包括話咁其實係咪淨係學歷咧，定還是一啲唔同嘅工作經歷喺唔同嘅位上邊得？即係譬如我舉一個例子，即係譬如話大家 LinkedIn 上邊咧就可能會有一啲 digital badge 嘅。我學咗啲咩新嘅技能，我有啲咩新嘅一啲 skills， 有冇啲咁樣嘅方式係俾個僱主睇到，就唔係傳統地 CV 上邊你總之兩份工之間點解會隔咗6個月㗎？你點解會有個 gap 㗎？然之後就即刻問你，喂，係咪有問題啊？呢個人係咪唔請得㗎？即係我哋未必係有一個咁傳統嘅思維去即係理解成件事。另一個咧，我諗起就係purpose。即係其實呢個字頭先都出現咗好多次啦，大家記得。我記得嗰陣時我啱啱嚟團結香港基金都好幾年前啦。咁嗰陣時有一啲同事啦，咁啊做咗一段時間，咁佢係即係辭職走咁樣樣。咁臨走佢又問我一個問題，就係話你覺得其實我哋嘅工作係有幾影響到政府嘅施政咧，或者有幾影響到政府嘅政策咧？嗱，其實呢個反映咗話俾你聽，其實佢追求緊啲乜嘢，或者佢做呢份工佢諗緊啲乜嘢。咁所以變咗其實我哋去諗即係點樣去即係幫佢出路啊，點樣去認證啊，令到佢行得更加順嘅時候，我哋更加要諗就係話，我哋 offer 嘅機會係咪佢做嘅時候咧，佢覺得係即係真係 contribute 緊。即係話我 even 喺個 corporate role 入邊，我喺呢個 project 入邊，我嘅 role 係乜嘢？我係咪真係 meaningfully 咁 contribute 緊 to 個 project 咧？呢啲係大家會問嘅問題。咁喺一個我哋政策嘅世界入邊，大家就會更加問：喂，我講完啲嘢之後，政府係咪真係聽㗎？即係呢啲就係即係而家嘅青年會問嘅一啲問題。究竟政府係咪聽？我哋都希望，如果在座係有政府嘅人員都聽下年青人講下，其實佢哋好 value driven 嘅，真係究竟做嗰樣嘢，可能佢未必好介意做得好辛苦，但係可能佢介意我做咗出嚟，究竟對社會有咩 impact 嚇？佢係咪可以改變到咧？咁啦，咁從一個即係教育嗰個角度啊，CA 頭先我哋講好多就係話年青人如果做一樣嘢係對個社會有價值嘅話咧，佢哋會願意投入去嘅。就好似 Crystal 咁啊，成個 project 即係做17個禮拜冇報酬嘅，但係都會好多人參與。其實喺教育上邊，我哋其實過往喺呢個社企經驗裏邊咧，在座我相信有呢個學界嘅朋友喺度，你有啲乜嘢建議或者呼籲啊？建議或者呼籲，我第一樣嘢想講咧，就係學校可唔可以同我合作學校都知，我哋盡量做緊第2張成績表出嚟，就係非學歷嘅成績表。呢啲 soft skill 大家全球覺得重要嘅嘢，可唔可以反映翻喺張成績表上高？即係在座好多 partner 都推動緊呢件事。係重要，因為同理心係咩？如果你話我學咗同佢真係有係點展現嘅咧？有冇狀態嘅咧？創造力會唔會可以俾佢見到原來喂佢中學我哋啱啱先同溫筆即係嚟緊下晝分享講上年我哋比賽嗰個冠軍係自己整咗個防滑地板出嚟。咁如果我哋睇到原來中五都可以做一個真係做得出嘅防滑地板，咁大家大學會唔會收佢會容易啲咧？即係成績表反映唔到嘅，但係呢啲嘢係咪可以顯示到出嚟？呢個係第一個。第二個要講嘅就係老師們或者教育工作者們咧，要有啲位係鬆一鬆綁。即係我舉一個最簡單嘅例子，我啱啱話上個月有一啲年青人係代表香港去 UN 嘅，有個同學同我講翻就係佢同大學講啦，佢讀緊 master 即係言語治療嘅 master 會扣分。我話點解會扣分？佢話代表加分咩？代表 UN 咧唔去香港嘅考試係唔會特登有優惠。你總之呢個星期你唔喺度考試，我就會扣你分。咁佢要取捨就係去 UN 定係減分咁樣。咁最後尾個同學就決定即係減分去 UN 啦。但係我覺得呢啲位置係需要大家一齊去肯定嘅，即係有一個同學係唔係自己去喎，係被選中，即係膠片啊，跟住講自己點解會想代表香港去被揀中都要扣分。咁呢個係一個點樣嘅即係大政策顧之前有好多位我見到呢幾年係 keep 住改變。即係你問我入學校而家容易咁多，就係因為中學有釋放課時嘅時間，小學都有一啲課時係拎出嚟，可能關心個社區或者做一啲新嘅課程，有嘅大政策。但係細嘅位置，每個老師再重新點睇乜嘢係教育咧？我覺得係需要一齊變嘅呢個。如果唔係，我哋啲同學想再努力，或者其他我哋外來機構想努力咧，老師唔變係變唔到其他嘢。我見到好多大家噏緊頭啊！
可能大家可能啲仔女都係 suffer 緊呢樣嘢，或者以往曾經經歷過嘅。咁我又想問下以玲啦。嗱，其實咧你行嗰條創業路咧，都唔係側邊啲人會好支持你嘅喎。咁你當時你覺得你點解都有咁嘅魄力咧，繼續咁樣行？19你都成日都講過啦，即係冇晒啲錢啦。但係你到今時今日仍然行緊呢條路，係乜嘢推動你？同埋你覺得我哋有啲乜嘢可以同在座講下？我覺得最大嘅推動力咧就係滿足感。係啦，而呢一個滿足感咧，係可以令到我自己係不斷成長啦，同埋可以加強我自己嘅信心嘅，係啦。咁其實講真，如果即係我成日都喺唔同嘅分享都有講，如果我而家要去打工，即係我個 portfolio 真係做過唔同嘅一個行業之外咧，其實我都有啲 offer 收到嘅，真係好吸引，即係一打開 offer，哇，金色金光閃閃咁樣。咁但係有時候我都會 reject，因為我會覺得我而家做緊嘅嘢就係我自己嘅，我幫人打工係要幫人哋追人哋嘅夢。咁點解我而家堅持到14年之後啦，咁我要咁樣放棄咧？除咗真係唔得啦，即係去到最後，即係馬死落地行咁樣，我先出翻去打工。但係去到而家呢一刻，我都會繼續堅持去做我自己嘅嘢。咁我覺得即係我哋而家今日嘅 topic 就係討論即係之後嘅青年佢哋諗啲乜嘢嘛。咁因為我自己本身啦，除咗創業之外啦，因為我都有去幫一啲年青人做一啲青年嘅工作啊，亦都有參與我哋一啲政策嘅一啲事務啊，例如譬如透過青年自薦計劃，我哋都有入唔同嘅 committee。咁其實我覺得而家嘅青年咧，最重要係俾一個機會佢，同埋要俾個機會佢哋去就係去拎到呢一個成就感。即係佢哋可以不斷去成長啊，同埋佢哋咧有呢個成就感之後咧，其實佢哋去做每一樣嘢咧都會好 smooth 嘅。咁當然啦，我哋而家成日都話去創業去做 slasher， 其實創業唔係 guarantee 成功嘅。而我覺得創業就係俾每一個小朋友去學習點樣失敗，而我都經歷咗好多次失敗，我亦都唔可以話自己成功，但係我係每一次喺每一個問題、每一個失敗裏面點樣爬翻起身咧，我覺得嗰一個先係最重要嘅一個 lesson 去 learn 咯。咁如果之後譬如我哋如果大家有唔同嘅機會啊，或者我哋有啲譬如唔同嘅課程咧，其實都可以俾呢啲小朋友去學習，同埋我覺得都要嘗試放手俾佢哋去嘗試。即係譬如我哋嘅家長，即係譬如我爹哋媽咪都，哎呀你唔好啦，你去打份銀行工咪好咯，就好 stable 噶啦。之後你揾個人嫁咗佢就算啦。即係通常以前媽咪係咁樣講噶嘛。咁但係即係去到而家係我未嫁啦。咁但係我有我自己嘅一個事業，其實佢都好 proud of me。但係就係喺呢一刻，即係喺我嗰時細細個，我到而家我都係要堅持自己嘅嗰個立場，而唔係話我爹哋媽咪 of course 佢哋想我哋係最好，即係想我哋係行條路係順啲。但係我覺得如果我哋小朋友啦有一個諗法，或者你係真係見到佢堅持，亦都要見到佢嘅方向咧，就放手俾佢哋試下啦。以玲啊，我估在座都可能有啲父母嘅。頭先你講咧放手咧，其實我喺另一個中學嘅一個家教會嘅 seminar 裏邊咧，校長都同喺台下嘅家長講：你哋啲仔女上咗中學啦，你放手啦咁。咁我諗緊啊，喺下邊嘅家長放唔放心，真係放手咧？其實頭先阿師講啊嘛，究竟係俾個體驗佢同擁佢落懸崖係兩樣嘢嚟嘅。你覺得家長你叫佢放手係點做先令到你感覺上佢唔係放棄咧？我覺得呢個係有分別嘅。而點樣年青人覺得家長做呢樣嘢就係叫做放手俾我自由，但係唔係等於佢放棄我咧？其實我覺得放手同放棄係好大分別嘅。嗱，放手咧，但係唔代表佢唔見咗。即係爹哋媽咪咧都喺側邊問下：哎呀，你點啊？係咪好辛苦？因為講真，創業咧唔係即係話我好彈性，我中意幾多點翻工，我中意幾多點收工。其實我每日翻公司都做過嘅同事，我收工亦都遲過嘅同事。即係呢樣嘢係一定要俾佢哋知道，其實好辛苦。但係你唔會因為佢好辛苦，哎呀你唔好做啦，我俾錢你啦，或者哎呀你唔好啦，唔好做呢。即係我覺得呢啲就唔可以。咁但係咧如果你話放棄，直情同佢反晒面。
哎呀叫咗你唔做，你而家又去做，係咪辛苦咧？即係咁樣去踩翻去轉頭咧，其實呢一個咧就會令到佢嘅心理，因為而家 Gen Z 嘅講真，佢哋嘅心理壓力咧，即係心理能承受嘅咧，真係比較弱啲。因為我自己細路都係 Gen Z，咁所以我好明白同佢哋嘅溝通嘅時候咧，你要俾極量嘅鼓勵，但係咧又唔可以俾一啲依賴性佢。咁但係咧亦都要放手去俾佢哋去嘗試下。佢哋唔得啦，真係決定咗唔做啦，咁你先去安慰佢，去攬翻住佢，係啊。好啊，唔該你嘅分享。Crystal 又問下你啦，頭先講咧，其實喺個社區裏邊咧做呢啲 project 咧，其實社區裏邊好多持份者嘅。你點樣去融入佢哋嘅意見啦，或者有時有冇啲衝突嘅地方要擺平？咁年青人你點樣令到佢哋去處理呢樣嘢，去學到嘢？我諗咧，其實我哋做社區嘅工作啦，又或者尤其是係近年去做呢個叫做社區改造師嘅 program，嗰20個年輕人佢又再拉其他 friend 過嚟一齊參與 program 玩嘅時候咧，其實有2個問題我成日聽到嘅。第一個咧就係我唔中意呢個地方。我覺得咧呢度應該多啲譬如多啲千秋，或者我要多啲小店，我想嗰度買到珍珠奶茶，又或者如果我屋企隔離多個乜嘢嘢咧就好啦咁樣。咁我哋又再問佢話：咦，咁點解你唔做啊？點解不如你去提議一下咁樣？咁佢哋就會話：呢啲嘢係我做嘅咩？呢啲嘢唔係政府或者個業主做嘅咩？又或者隔離嗰度咪有間 NGO 咯，咪不如叫佢哋做下咯，反正應該係佢哋地方嚟㗎嘛咁樣。佢哋嗰種年輕人嘅參與感咧，其實佢哋係對個社區嘅需要，又或者對一啲時下嘅一啲trend 咧，佢哋係好 sensitive 嘅。佢哋好知道應該有啲咩係可以加，有啲咩係可以做多啲。但係始終咧嗰個歸屬感或者對嗰個社區佢哋嗰個能力嘅認知咧，佢哋係未必好有信心。呢個係第一個。第二個咧就係佢哋會話：咁做咗又點啊？咁我試咗之後係咪真係會 work 到㗎？有冇人會聽我講？又或者我都係一個人啫，我加咗少少嘢喺個社區嗰度，咁真係會有人 care 或者見到咩咁樣？咁根據呢2個問題咧，其實我都好同意頭先3位講者講嘅嘢，就係一定要有一個試錯嘅機會。同埋咧係放手得嚟咧，係唔可以放棄佢哋嘅，係要俾一個比較安全又或者係 under control 嘅環境咧，佢哋知道行出去其實係可以試，係有好多唔同社區嘅持份者，包括路邊嘅街坊譬如佢哋試咗一樣嘢，啲街坊嘅反應係咪正面咧？跟住佢哋出到去一啲商鋪嗰度去 engage 嘅時候，同啲店主去傾合作，我哋會唔會喺隔離？當佢哋未必識得打開對話嘅時候，我哋會唔會俾咗一啲 guideline 或者少少嘅機會佢哋，甚至係事先為佢哋去同啲商鋪去講好，就有呢班年輕人過嚟㗎啦。佢哋可能會問一啲尖鋭少少嘅問題，大家準備接招啦咁樣樣。又或者如果我哋要去一個地方嗰度做一啲改變，或者甚至一啲新嘅設計或者建設嘅時候，我哋作為一個 facilitator，會唔會可以都同政府唔同嘅部門，又或者一啲商鋪，甚至係一啲地產商，已經去同佢哋打好咗一個關係，令到一啲年輕人嘅想法又可以落到地咧咁樣。我估其實無論係年輕人定係大人定係長者咧，其實大家對於個社區嘅願景咧都可以係好相同嘅。而佢哋面對嘅嘢去踏出第一步咧，其實不論個年齡或者背景咧，都係非常之相似。就係有冇信心，有冇人見到佢哋，同埋有冇人令到佢哋知道參與完之後個後續係點樣。咁所以其實嗰個前期嘅打開對話啦，中期同佢哋嘅 facilitation 啦，到後期佢哋做完嗰個少少嘅提案或者項目之後，我哋點樣去令到更加多嘅人去拉到佢哋落水，令到佢哋願意更加俾多啲嘅機會同埋平台繼續做咧？呢個我相信係我哋唔同界別都可以一齊去努力嘅嘢嚟嘅。好，唔該晒 Crystal。頭先今朝我哋講到啦，即係去到2023，大家未必可以 forecast 到係點樣，但係我哋見到嗰個社會個不確定性係高嘅。究竟年青人可以就業有啲咩 job 咧？都而家可能係未出現嘅。但係面對呢啲不確定性咧，其實唔同嘅持份者咧，我哋可以造就一個有利嘅環境俾佢哋長遠發展嘅。頭先講，好似頭先 Crystal 講，哪怕你係一個路人甲，但係年青人有一啲聲音嘅時候，我哋可唔可以用一個支持嘅目光、理解嘅態度，嚟到鼓勵佢哋，俾佢再行出一步？因為其實佢哋講得出呢樣嘢，其實係佢哋對佢哋有觀察力，
佢哋對個社區有歸屬感，佢先做。佢哋行出表達呢啲聲音嘅時候，我哋希望用一個鼓勵性嘅態度對住佢哋嘅，咁令到佢哋先至繼續行上去。好似 Elaine 咁，中間我相信除咗佢 passion 之外，其實頭先講話父母開頭未必贊成啦，我估係少少衝擊對你哋嘅啫。之後佢哋一直都係冇再即係打岔你，或者佢係可能有其他默默嘅支持你，令到你可以繼續做到今時今日嘅。我哋想將個時間咧就拋俾下邊啦。在座咧頭先講有唔同嘅界別啦，同埋頭先 CA 你講咗，你有啲高足喺度嘅喎。啲同學有啲嘢係咪啊？會唔會好啦？我想交個咪俾台下睇下大家有冇問題可以想問啦，或者你哋想有啲意見表達嘅。係呢度，係第三行。大家好啦，我係今日喺東莞虎門特登過嚟嘅，你好啊，而且係我第一次嚟歡迎你啊香港，所以係因為參加呢個論壇，好開心可以喺呢度聽到咁多位嘉賓嘅分享啦。其實我有兩個問題，一個係關於原生家庭，同埋一個係關於而家青年佢哋面對自己就業同埋經濟嘅壓力嘅。第一個係想問下 Elaine 啦，即係我之前都有做好多呢啲諮詢嘅。Sorry， 忘記咗介紹自己，我係陳影璇，跟住我係之前喺聯合國工作過差唔多4年，而家係今年辭咗職，跟住去做自己嘅一個做咗6年幾嘅平台，叫做 Microcosmos 志願者營地，主要係分享各種各樣關於可持續發展嘅一啲工作機會啊，譬如話全職兼職實習或者係志願者機會，同埋鼓勵啲青年人多啲去參加志願服務活動嘅。咁第一個問題關於原生家庭，即係我之前都有接過好多嘅呢啲 career development 嘅 case。即係譬如話有學生佢哋因為真係受到父母嘅壓力，佢不得不去選擇一條佢唔係好想去做嘅職業。譬如話佢嘅父母可能以前睇到一啲身邊嘅人，或者係佢哋受到啲咩影響，好想自己嘅女去做老師。佢覺得老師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職業。跟住我就同呢個學生傾，跟住佢話：我已經同父母做咗好多嘅一啲討論啦。我嘅媽媽甚至會叫身邊嗰啲親戚全部同我講，叫我去做老師。佢話喺咁多年嘅嗰啲 struggle 入邊，佢都冇揾到一個好好嘅辦法去解決。所以我想即係問下你，因為你呢個其實係比較理想嘅一個狀態。如果係咁樣嘅一個壓力之下，可以點樣去同父母溝通？或者如果我真係冇辦法去即係令到父母放手，我應該點樣做去令我自己好過啲？咁第二個問題，因為我之前都參加過好多譬如話聯合國嘅一啲討論，佢哋會針對青年就業呢個問題去開展一啲，譬如話咩可以影響青年嘅因素，或者咩可以去影響佢哋未來諗乜嘢以及做乜嘢。咁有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即係譬如話我畢業之後我要先揾份工，點解？因為我要揾錢。可能我哋而家有一個好重要嘅目標，就係我畢業後之後，我點樣去？如果冇咗家庭嘅支持，或者我家庭嘅支持有限，我點樣去揾到一份工能夠我支持我自己去生存？咁喺呢個情況下邊，可能我哋嘅第一嘅好多年輕人佢嘅第一嘅需求係我需要財富嘅支持，我需要經濟嘅支持。咁如果喺呢個壓力嘅情況下，可能我就係通過上班去獲取我啲經濟嘅支持。咁我點樣去做更多嘅嘢？我點樣去有咁多嘅時間去參加啲譬如話社區啊，或者係社會嘅呢啲相關嘅事務？所以我想聽下大家啲分享。多謝你嘅問題，有兩個問題，Elaine喺度講下父母嘅支持。係，我覺得係啦，多謝你嘅問題啦。咁歡迎你第一次嚟香港啦，希望你 after 呢個展會你可以去 explore 香港。我係旅遊業界，所以都要歡迎。好好嘅旅遊大使。係啦，係啦。咁都我明白嘅，即係父母咧，其實即係我雖然我冇小朋友啦，我未結婚，但係我覺得父母同子女嘅溝通係好重要，所以我唔會贊成我同父母鬧大交之後咧，我就離家出走，跟住我哋就去我就追我自己夢啦。因為有好多小朋友係咁樣做，呢個係好唔贊成嘅。咁我會比較 prefer 係，首先我哋從父母嗰邊諗一諗，點解佢要我做老師咧？係咪因為佢嘅收入比較穩定？係咪因為佢覺得老師嘅晉升機會比較高，而佢就算可能父母第時又唔喺度啦，佢都唔使擔心小朋友嘅一個狀態。咁如果有呢個問題，而你嘅小朋友亦都有呢個諗法，佢去想做其他份工，
佢會唔會有話有啲乜嘢其他工作佢想做咧？即係佢去創業，咁佢都要有一個範疇噶嘛。佢想去做科技嘅，咁如果佢想做 AI，咁啊仲簡單，就係而家俾佢父母睇啊 Auntie Uncle， 我真係而家做 AI 真係發達㗎喎，會或者起碼有工做，或者我可以透過呢個科技，我令到我自己去有我嘅 career path。如果我係可以證明得到，或者父母見到你係 get ready 嘅。父母係見到你自己係有個諗法，而唔係聽側邊嘅人講，跟住去試下嗰樣，去試下嗰樣，而你係可以說服到佢嘅。其實我覺得父母係可以俾你試下嘅，係啦。即係如果你父母去臨尾去見到你就係、你其實都唔知你自己做緊咩，我問你兩句咧你就答唔到。咁如果係咁樣，其實我都冇信心，即係我都不如你去打工算啦，你去做銀行，因為其實去到呢一刻咧，我嘅爹哋媽咪咧。除咗即係有時佢係好 OK， 即係你 OK 啦，有自己嘅事業，但係佢都係擔心嘅，即係佢都會話：哎呀，你成日咁遲翻屋企，又咁早出去，其實你有冇瞓唔瞓得覺㗎？即係佢都會有呢個諗法。咁所以其實我哋好明白父母後面就係想即係擔心我哋，想關心我哋未來有冇呢一個方向。咁如果我哋可以證明得到俾佢咧，咁我覺得係都好重要嘅，係啦。做父母都係長憂到99嘅，咁所以咧其實你每一刻佢都係會擔心，嗰個擔心係純粹真係即係嗰個關心你啦嚇。咁但係如果佢見到你其實有 planning， 而你嗰個 passion 係好 consistent 嘅話，你有持續嘅話咧，父母係感受到嘅，我相信係。咁另外一個問題就關於即係都要工作喎，咁點樣鼓勵佢哋做多啲嘅社區參與咧？不過呢度我又揾阿 CA 幫下手啊。好啊，我好快答一答咧，就係其實香港啊，如果係咁多間大學，本身就已經好多相應嘅 project funding 嘅支援，呢個係最簡單，去喺即係讀書時期已經做呢樣嘢。咁但係第二咧就係我哋成日講 career 發展啦，我有一個即係教學嘅 model 係分4樣嘢嘅。第一咧就係先由大家諗就可能係將社會價值同埋或者自我價值啊同經濟嗰個需要咧。係兩者混合，咁一份工就既符合你嘅經濟嘅需要，又要符合你嘅社會價值或者自我價值啊！呢個係第一個 model， 大家通常諗緊呢樣嘢。但係年輕人其實可能諗緊另外3個嘅，我想即係俾家長知道有呢啲可能性。第一個咧就係日頭真係打份工，就係為咗經濟嘅。收工之後先做自己中意嘅社區價值或者自我價值嘅嘢，咁所以點解去返嗰份工會 hea 啲，但係第二嘅時間佢會好盡力咧？因為佢將兩者分開咗，呢個係第二個可能。第三個咧就係先頭講 snatch 咧，係將經濟同社會可能呢份工就愛嚟賺錢，呢度就回應個社會或者自我價值，咁都係一個可能嚟個，就係去揾到個 model 去咁樣發生。咁第三個講完之後，第四個咧就係以年劃分嘅。係可能我呢5年咧就先搶咗一樣嘢，可能有人先搶經濟，有人先搶咧係嗰個社會嘅需要。咁呢度我俾個實際嘅例子，我其中一個學生咧係好想環遊世界嘅，佢揾咗份工係做咩嘅咧？就係、是、可以work from home， 但佢唔係住喺香港，佢喺東南亞每個地方住3個月，然後咧去認識嗰個地方，但係因為住嘅地方比較平嘛。咁需要揾份冇咁多收入嘅工咧，都回應到自己價值。咁呢啲位置我諗，尤其無論老師又好，在做好多社工，諗下啲創新嘅 model， 其實班年青人行緊嘅，好多可以參考嘅方向咧，俾大家睇下。咁再做落去就唔係，兩者係衝突，而係一啲可能性。我諗家長聽完呢啲 model，又覺得都幾可行喎，咁樣。多謝 CA。我個時間差唔多。頭先我喺阿 CA 呢個總結裏邊咧，我見到頭先佢數下，好似好多個 option 喎。原來年青人咧，佢哋個 option 咧，佢哋諗嘅闊度咧係比我哋多嘅。我哋咧有時做父母咧，或者做長輩咧，好多時係好 vertical 直線咁去諗嘢。嗱，你依步做完依步到依步，但係原來係你可以何別相圖，亦都可以打斜行都得嘅喎。咁我哋即係作為即係社會嘅其中一個 stakeholder，我哋有冇為佢哋諗而覺得呢個係一個彈性，而我哋容許佢有呢個彈性，同埋我哋喺我哋嘅無論喺工作上邊，或者我哋作為父母嘅，或者作為路人甲都好啦，我哋容許用一個闊啲嘅目光，因為佢哋將來
嘅路就係咁彈性。正如好似今朝張教授所講，未來係不確定性嘅。我哋今日咁確定去講話你要咁樣行咁行，其實可能最後錯嗰係我哋都唔定嚇。咁我哋希望大家都可以有個寬闊啦同埋接納嘅心去為我哋年輕人創造更好嘅機會。咁啊時間差唔多啦，唔該晒各位，多謝晒，多謝各位嘉賓。Thank you。